就好出名嘅民間藥咧，就叫做雞骨草。咁雞骨草咧，佢就大家睇下先，佢就好似油甘子咁嘅葉嘅，但係佢好細嘅。咁我個特徵就佢呢個乳狀葉咧比較細，而且佢呢條藤喺度蝕線咁嘅，好硬嘅。你嗰啲無雙之子咧就軟賴賴咁嘅，就佢呢隻係木質化嘅呢個嘢，佢個頭咧就會黑色嘅。咁我哋睇下佢條繩啦，即係去到地下好長嘅呢個，而家睇下佢。嗱，佢呢就去到地下有個頭咧，個頭好似雞骨咁啊，所以叫雞骨草。生喺草地嘅，生喺度，咁咪共生噶。咁呢個就係佢個藤係咪啊？打孖上嘅呢個，都睇到啦，呢條線咁樣嘅。咁呢種係出名嘅民間藥，但係就嚟醫肝炎，大家知啦。咁肝炎啊、黃疸啊，或者我哋譬如中醫叫骨火啦。咁我哋用呢個雞骨草咧嚟煲呢個豬脊骨啊或者豬展啊，都相當好飲嘅。咁佢主要作用係個去骨火，我哋清熱嘅作用喺度。咁佢主要就話，譬如有人咧就係天時暑熱嘅時候咧，覺得即係手腳嗌攰攰啊，唔想喐啊，咁我哋煲啲雞骨草湯去飲下咧，就相當有效果嘅。咁啊雞骨草咧，香港比較少見嘅植物。咁我哋大概係30-40年前咧，我哋第一個發現嘅就喺我哋大埔嘅無心排嗰個地方，咁就發現到佢嘅。咁就呢個跟住我而家喺呢個青山啊、大嶼山啊嗰地方都會見到佢個蹤影嘅。咁香港有幾種嘅其實佢個學名叫廣州雙獅子啊，咁仲有一個無雙獅子啦，一個就雙獅子啦，咁啊幾個有3-4個品種嘅，咁我哋民間咧就多數以啲係叫做正品，咁其他新界嗰啲阿婆咧一紮好似蘇筋埋嗰啲咧，我話我嚟煲湯好飲嗰啲咧，嗰啲叫無雙獅子，係叫假雞骨草，咁呢隻咧就真雞骨草。雞骨草之後咧，你咧掘開之後咧，佢係有個頭喺度嘅，咁好似雞骨咁樣嘅，所以叫雞骨草啦。咁我哋民間係好常用嘅，亦佢呢個藥用功效咧，亦都收咗喺我哋嘅嶺南草藥錄裏面咧，就嚟醫肝炎嘅，特別而家啲眼黃啊，或者其他肝水腫啊，咁我哋嚟煲湯嚟到飲咧，都係相當好有效果嘅。咁呢啲咧係一個豆科嘅植物嚟嘅。咁啊，佢豆科就係嗱，一個睇佢個豆，呢佢個豆嚟嘅，佢個花就粉紅色嘅，呢係乳狀葉。咁佢花期咧係9月到啦。咁佢係一種纏繞藤本嚟嘅，佢翹住呢棵植物而生嘅。咁呢度佢個藤，佢翹住呢棵光黏嚟嘅，或大背張嚟到生嘅。咁呢就係非常出名嘅嶺南草藥啊，叫做雞骨草。咁大家喺前浪街市買餸嗰時候咧，就睇到雞骨草一紮阿婆賣嗰啲係假嘅咯，唔係真嘅咯。咁呢啲就係真嘅，咁啊分辨到啦，邊啲係真，邊啲係假。咁假係有條藤嘅，黑色嘅，紫黑個灰深啡色嘅，底下有個頭嘅。咁嗰啲就鬚根嚟嘅，呢啲就係下面一個雞腳咁、雞爪咁嘅，所以叫做雞骨草。咁就非常出名嘅民間藥嘅。咁大家如果家庭湯水啊，大家試下雞骨草煲豬骨。咁啊，加幾個紅棗啊、陳皮啊，咁啊相當有效果嘅，咁能夠退肝炎啊、解口渴啊，同埋解暑利濕嗰個作用喺度嘅，咁呢就喺民間又叫雞骨草。OK， 你影啊？影咗未？影咗啦。我而家影。